細佬就8個月啦，咁然之後佢哋個體重已經去到18接近19公斤噶啦，係啦，咁都重咗好多啦，亦都繼續仲係食緊奶為主啦，咁慢慢見到佢可能學習去嚼下竹葉啊，慢慢開始過渡，可能準備開始食固體啊，不過主要都仲係見到佢每日都要食媽媽奶，我哋都會補奶俾佢咁樣。其實佢哋而家大部分時間全日都係同瑩瑩一齊嘅，咁所以佢同瑩瑩一齊嘅時候就可以自由去媽媽嗰度食奶啦。我哋都見到有嘅，起碼每日可能1-2次啊，最少。但係因為佢雙胞胎嘛，所以媽媽一次過餵晒2隻，我哋都擔心未必足夠啦。咁所以我哋都會補翻人工嘅配方奶俾佢。見到佢哋而家佢生活個區啦，有棵小樹，哋都已經征服咗噶啦，即係2隻都可以爬到上最高嘅位置瞓覺啊。但係瑩瑩亦都有時會成日掹佢哋落嚟啊，佢哋同瑩瑩嘅互動啊，甚至去攀爬嗰啲都好。可能瑩瑩想同佢哋互動，瑩瑩都會同佢哋玩嘅，有時會攬住佢哋啊，即係佢哋之間嘅互動就係咬下。咁所以瑩瑩有時會瑩瑩食飽啦，咁又未瞓覺，咁可能佢有時想搵家姐細佬去玩啊，互動下。所以有時家姐細佬瞓緊覺，瑩瑩都會掹佢落嚟同佢互動下。因為始終佢哋都仲係好細個啦，咁所以我哋都係慢慢觀察緊佢哋成個性格有冇啲咩變化啦。咁我哋目前見到嘅都係可能細佬就會中意去同我哋護理員互動啊，或者同媽媽互動，同家姐互動，佢中意撈人哋玩嘅。家姐就比較中意可能自己走去玩，即係中意去探索有啲新奇嘅玩具啊，或者中意周圍爬上爬落啊咁樣咯。其實我覺得2隻都係活躍，細佬中意搵瑩瑩去玩嘅，咁所以可能有時見到瑩瑩就成日同細佬喺度互動，家姐反而就中意獨立。有時瑩瑩想搵佢咧，你見到家姐都係想走嘅，佢可能自己想去玩，即係媽媽唔好阻住我想去玩。我哋護理員同細佬家姐嘅互動，可能就係朝早餵奶嘅時候，瑩瑩唔喺度嘅時候，我哋就可以入去家姐細佬去直接接觸。佢餵奶嘅時候都有少少唔同。其實佢哋2隻食奶而家都好乖，但係細佬咧食完我哋要幫佢抹嘴，我哋會搵啲毛巾幫佢抹嘴、抹面，因為佢哋會食到成身都係。細佬就會好中意一路抹嘴一路又玩條毛巾啊，咬住或者搲住。我哋仲要抹完嘴，仲要花時間同佢去拆翻條毛巾出嚟。但係家姐咧就唔會搞條毛巾嘅，但係佢就唔中意我哋抹佢嘴，佢就會成日想避開，唔使人抹佢個嘴。海洋公園啦，第一次有大熊貓嘅 BB 出世啦，咁所以每一個階段我哋都係第一次見嘅，我哋成個團隊都係第一次好寶貴嘅經驗啦，咁所以每一個階段我哋都覺得好難忘。其實行路我哋覺得好震撼嘅，因為之前熊貓 BB 佢哋一出世嗰陣時，其實真係識喐又未開，咩都未，好似一個未完全發育好嘅胎，全程都係要媽媽抱住。其他動物生出嚟可能已經識行識走，所以我哋一路照顧咗佢幾個月，佢都係要靠媽媽抱住。所以第一次我哋見到佢好似識得硬起個身行爬咗幾步，覺得好神奇啊！佢哋終於都識得去自己去活動啦。究竟佢識唔識湊 BB 咧？我哋又唔擔心。跟住見到成件事都好似好順利喎，仍然識攬住，識舐佢，成日識餵奶，每一個 step 都覺得好感動。